劇目《月光上的月光族》，椒鹽樹皮，睇下好唔好食？係又食樹皮啊！哎呀，上次蒸先唔好食嘅啫，今次我特登炸脆咗噶啦。我哋有得食樹皮，算係中產嚟噶啦。爸爸媽媽，放學翻嚟啦，仔仔。爸爸，我執到啲嘢啊。係咩？攞嚟睇下。咦，日記嚟嘅喎。哇！呢位師兄去過藍色星球喎。仲有去藍色星球嘅路線喎。爸爸，我真係好想去藍色星球啊！哇，去藍色星球咪有得睇流星雨，好靚噶喎！嘿，流咩星咩雨啫？你知唔知流星雨啊，即係隕石群，要穿過隕石群好危險㗎，會死人㗎。啊，爸爸，我真係好想去藍色星球啊！去啦，爸爸，我哋咁耐以嚟啊，都未試過一家人去旅行㗎。我唔想淨係留喺月球啊，我想出去見識下。你唔係牛底啊？哇！你啲咩語氣啊你？同我食咗個樹皮再講嘢。難食唔食？你聽媽媽話，媽媽話炸過嘅。唔食啊！哎呀，你兩仔爺你一擔擔嘅，都係咁嘴刁嘅。哎，唔食啊！以後唔好食啊！我瞓覺。你睇你。哎呀！好啊，媽媽。我想去藍色星球啊！我想去藍色星球啊！我想去藍色星球啊！喂，你做乜衝入爸爸媽媽間房做緊正經嘢？坐佢先。做緊乜嘢啊？做緊乜嘢啊？做緊乜嘢？做乜唔叫埋我玩啊？我又要。喂，做咩啊？急啊！好急，有幾急？我玩啊！揾緊咩啊？唔見咗電話喎，打俾你咪得咯，唔使啊，唔通啊？冇理由噶。琴日成晚都喺度喎，你有冇揾過呢度啊？我揾咗嗰度。喂，點啊？你睇下拉開個梳化。哦，嗰度。揾咯。咪喺度咯。喂，有。唔該晒。哇，晨早流都冇電，唔怪得知唔響啊！仆街！阿師尋晚係咁揾我。佢尋晚胃痛啊，我冇聽佢電話。抵你死啊！尋晚唔打個電話俾你啊？唔聽我電話。喂，影低佢而家呢個嚇到瀨尿呢個樣，鬆緊啲。點算？屋企有冇條片啊嚇？一定穩陣喎你。服過咩四錯？定啲。點冷靜啊？如果唔贏啊，我冇試過咁啊。你而家喺公司啊？去揾咪得咯。係喎。你電話咪冇電咩？係喎。唉，喂，你唔使換衫啊？哎呀，係喎。係啊。哎呦，好廢啊！條女冇咗你。姐姐，啱啱收到通知，話要殺咗佢。唔緊要啦，其實都冇咩人會 search 我哋啲嘢嚟睇嘅。反而係我哋要多謝你就真，你花咗咁多心機幫我哋整呢啲嘢。唔好喊啦，個維基犧牲咗啫，我哋仲健在啊嘛。係啦，唔好咁傷心啦。我冇嘢㗎，我一時之間控制唔到。阿貴咧？阿貴佢激嬲咗女朋友啊？點解嘅？早兩日阿師佢有啲唔舒服，入咗醫院，揾極都揾唔到阿貴喎，咁咪嬲咗佢咯。哦，
其實阿詩同阿貴係點樣一齊㗎？佢哋喺埋一齊好耐㗎啦。嗰陣阿貴係真係排除咗好多萬難先追到阿詩。咁阿貴係用咩方法打動到佢㗎？哦， 3、2、1，鐘瑞先，1、2、3 ，Happy Birthday！屌咪睇好多次咯，1、2、1、2啊，小兒白你啊！真丟架！鐘慧思同學，生日快樂！可唔可以講慢少少啊？我寫唔切啊！你寫緊咩啊？紅白藍咁重要嘅情史，我梗係記錄低佢啦。如果唔係，遲啲點樣幫你哋補翻喺 Wiki 度？佢哋我哋以後同佢講嘢要小心啲。之後咧？之後好似都阿凡同蘇蘇約咗我哋食聖誕大餐啊嘛。你哋去啦，玩得開心啲。你爽碌都冇用嘅嘛？你哋有冇試過對住同一個人 send 有過百條 message， 但係佢冇覆過你？咁係咪代表分手啊？今日平安夜我唔知佢同邊個男仔過咧？佢會唔會揾翻 Vincent？咁係咪佢一直唔覆你？你一世黐住張 sofa？呢個世界冇話邊個冇咗邊個唔得㗎。有啊！我冇咗阿詩唔得㗎。你明唔明我有幾愛佢啊？啊？你明唔明啊？你哋唔明，唔明白唔明。喂，no 啊 ，no no，唔嚟咯，做乜逼我啫？你想點啊？你話你有冇咁離譜啊？女朋友打俾你咁多次都唔聽電話，咪係咯，阿詩同你一齊咁耐，入醫院咁大件事，你竟然唔喺佢身邊？咪係咯。我唔想㗎，日最衰都係你哋兩個，要我陪你哋一齊打機。哦，仲賴人添。女仔係最需要一個擺喺第一位嘅男朋友。啱啊！如果係咁啊，單身一個仲好啦。啱啊！你垃圾，垃圾，垃圾。唔係你哋所講到咁㗎。好重視阿詩啊！哦，係咩？完全唔覺得係喎。你講大話。你想點啊？你係咪要逼我啊？我跳落去㗎。做？我真係跳落去㗎。幫桂元先生有咩可以幫到你啊？啊！阿詩。哇！甜到咁啊，咁一陣唔使食嘢啦。唔食啊，好似半年冇食過嘢咁。我而家好肚餓。咁仲等咁多？開餐啦！
喂，話時話，我哋咁齊人，不如揾啲嘢搞。你想搞咩？洗碗咯，洗碗？吓，唔好啦，不如打麻雀咯。打麻雀，打麻雀。 6個人揼2隻腳喎。揼腳唔好咯。咁啊，不如趁而家聖誕節，我哋出去睇燈飾。睇燈飾啊，年年差不多嘅啫喎，揾啲大家都冇玩過嘅嘢玩下仲好啦。但我唔係好想喐住。我想玩咩啊？ 6個人，嗱2樣，一波自棋，一 MMA。好啊，我中意啊。嚇，我講下啫喎。第一 round 係咪佢啊？OK，即係佢一個人打我哋咁多個人。咁唔係 MMA 啦，咁係 MMA，咁係綜合為友啦，你唔係綜合格鬥啊？可以咁講，我淨係俾你打嘅啫。你哋有冇試過放孔明燈啊？唔知會飄到幾高咧？好似我哋紅白藍一樣咯。博盡無悔啊！哇！好靚啊！你都好靚。哇！佢飛到好高啊！冇咗啦！你有冇幫魚絲啊？唔知依家仲幫唔幫得切咧？應該唔會係嗰邊啊。係咪嗰度啊？仲記唔記得上年平安夜我哋做咗個 show， 得5個觀眾，梗係啦！平安夜個個有節目，點會嚟睇我哋啊？唔怪得嗰次個場租咁平啦，我哋蠢咗啦。時間過得真係快，咁就1年啦。下年唔可以平安夜搞 show， 好似冇下年咯。咩冇下年啊？下年2月18先係我哋正式成立10週年啊！如果喺嗰日搞個 show，何一何我哋正式解散呢？到喎，好嚟好去，都仲有成2個月喎。我哋可以用盡全力咁樣做好呢個 show， 報答下班觀眾。Good show！ 哇！邊個踢個煙上去啊？記唔記得啊？嗰陣時我哋中學成日踢毽啊，都唔知依家踢唔踢到啦。試下咯，驚你啊 ？show， 試下踢唔踢到10下咯。乖乖，嚟咯！你嚟先啦。你唔係啊？2、3、4、5啊！哎呀，再嚟！愛人只需靠本能，你做翻自己就最迷人。咪諗咁多，但自己同愛神，其實就喺你。得嘅。該你唔好再一碌木咁坐喺度，成日喺度問，因為邊度只要開端。朋友伴侶就算難免變遷，唯有夢最實際做到千必終止。睇地圖喺呢度噶咯喎，但冇路喎。唔通要跳落去？哇，咁高嘅！哎呀！
哎呀，原來唔記得睇最後一頁。都講咩啊？俾一節，自求多福。但係我哋係外星人，係咪要啲冒險精神咧？係咯，我哋一家人嚟噶嘛，我哋一齊跳。你咪有牛底啊？好，既然我哋係一家人，有啲咩就一齊承擔。嚟，翹住我，陣間我數3聲，就跳落去啊！準備啊！升，哎呀！流星雨啊，好靚啊！我失魂啦！藍色星球，你好嘢！咁大條債點搞啊？喂，市面上咧有啲信用卡可以做到簽帳自主分期，幫你踢走長債，咁就唔怕長期負債壓力大啊嘛。但係就要留意翻相關條款。我講飛債嘅，好多人想睇嘅。係咁咋嘛？交俾我啦，要幾多張啊？